好勁嘅嘢就係第一次見到又係，唔係啱啱就喺屋頂度見到撫摸台啦。今次我居然喺依個位抽到依個咁嘅臭東西，哈！依個床墊 short 咗啦已經，佢又彈翻以前啲嘢出嚟，即係而家向風係變好似以前咁，佢都會彈啲咩雀仔啊，好勁，總之係好勁嘅嘢出嚟啦，同以前一樣啦。呢個多多鳥，係啊，又係多多鳥，同以前一樣會彈啲咩雀仔出嚟，會留住錯的天。呢個應該係好經典嘅歷史，呢個係經典喺床墊好經典嘅雀仔，佢根本就床墊嘅吉祥物，好經典。呢個你急速衝到快啲啊！係啊，冇用嘅啫。而家床墊雖然會俾我一種好懷念嘅感覺啦，但係我真係有啲嘢好覺得好奇怪，即係乜理由我喺呢個嘅照廠度啦，會抽到呢個雀仔啊！我咁辛苦都存咗咁耐，抽勁嘢諗住抽嗰啲拳套啊之類啦，點知你不抽到呢個？同埋大家講咗一樣嘢，可能咩新手玩家啲，有啲新手玩家唔知啦。呢個又係有雙重條嘅 double jump 嘅，好勁。所以今集就到呢度啦，拜拜。